各位同學大家好啊，又係我一拳 Cam 人嘅時間。嗱，好啦，咁上次咧就我哋講咗0.1啦，何謂化學？咁咧而家我哋再睇呢一個 BB 題目啦，咁就係都要知下嘅 DSE 考試，就叫做在實驗室化學實驗室嘅工作啦。喂，咁好啦，咁再睇啦。咁我哋 recall 翻啦。咁我哋observation 啊呢個字觀察咧都緊要嘅，其實喺科學嚟講。咁觀察咧，其實你就唔好諗住淨係用眼啦，其實包括眼咧、手感覺啊、鼻聞到、耳聽到都係觀察啦，係咪？即係四個感覺。好啦，咁再睇啦，解釋同預測咧，佢話成個 process 咧就係喺實驗中，我哋首先觀察啦，分析數據啦，然之後透過解釋啦或者研究這些數據而達到結論，得唔得？OK，咁我哋都係用呢一啲嘅 process 咧，尤其而家越嚟越興啊，化學的探究啊，科學的探究啊，咁樣啦。OK，咁你呢個 DSE 都要知下個次序㗎，一、二咧、三咧、四咧，你要知個次序啦。好啦，C 啦，實驗室安全，咁呢個都唔使多講咧，有啲海報係咪都睇下得啦。好，咁我哋再睇啦，呢啲係海報啦，人哋可能 DSE 可能都問你點樣宣傳實驗室安全啊，咁你就話將啲海報係咪啊連喺係啦，posters 連喺實驗室咧都係一個實驗室嘅安全啊。好啦，實驗室嘅安全守則啦，咁呢個都好似唔使講咁咧，冇老師監管下咪冇用啦。不過有一點我值得提議嘅，會考下你個音下你嘅 DSE 喺邊度咧？就喺第7點度啦。佢話喎，如化學品濺入眼睛，應立即以流動的冷水或眼水設備洗眼睛。嗱，咁好似當年 DSE 有題問過你嘅 MC，佢話咧俾啲化學品咧入咗眼啦。咁你第一時間有兩樣嘢好抹好，即係唔知似是而非邊個揀先咧？嚟，第一個話俾老師聽啦，第二個即刻揾水洗。咁你覺得邊個揀？邊個應該做先啊？話俾老師聽啦，定係即刻揾流動嘅冷水洗先啊？原來嗰時嘅答案咧，official answer 咧就係流動的冷水清洗啊！即係話你記住到喎，俾化學品入咗眼咧，揾水洗先，或者皮膚都係啦。其實皮膚都一樣啊，即刻俾水洗先，OK，然之後先緊要嘅話俾老師啊，呢個快啲。咁好啦，亦都強調啦，running water 啦，流動嘅冷水。咁點解要流動啊？流動唔得，因為咧流動嘅意思就係當你洗完嗰啲嘢洗走佢啊嘛。如果啲水唔流動嘅話，咁你洗嗰啲污糟嘢又再吸住翻隻眼，咁點啊？咁咪好似多餘咯，得唔得？要流動嘅，記住啦，running 啊。好啦，咁又再睇下隔離啦。哇！呢個圖畫好飽，睇見到飽。咁啲學生咧話曳到咧乜都有。咁呢個都雖然誇張啊，都知下啦，係咪睇到咩啊？話食嘢啦，係咪？將啲火 flammable 嘅嘢擠附近啦，食嘢又有一啲意義嘅嘢啦。係啦，咁頭先講漏咗啦，呢個 safety goggles 好緊要啊！翻轉頭有一個咧百搭嘅係啦，安全措施咧就係永遠咧差唔多都係噶啦，永遠咧唔該你咧。重親實驗咧，其實都係戴 safety goggles 啊，得唔得？GOGGOGG goggles，safe 安全眼鏡啊，safety goggles，OK，GOGG yes goggles 係咪？個護目鏡啊，OK，護目鏡。好啦，咁再睇啦，咁一啲危險警告標籤啦，係咪？咁呢一啲危險警告標籤其實都講過晒咁滯咧。不過咧，我就想特別咧就提一提你咧，就係易燃同埋氧化性，或者其實可以叫做助燃咧，係一個角度嚟講，助燃。咁即係點啊？有咩分別啊？易燃就好易燒着啦，例如氫氣咁係嘛，嘣你一燒就着啦，着火啦。
但係助燃或者氧化性係有啲唔同嘅。氧化性或者助燃嘅意思就唔係燒着，係燒着咗之後幫手。咁所以咧，你睇到咧，佢好強調咧，好似氧氣個 O 咁，呢個係咪呢個火定個 O 字 O stand for oxygen。咁呢個 O stand for oxygen 咧，咁樣嘅意思即係話，例如我哋燒嘢食啦，燒嘢食。咁我哋燒嘢食嘅時候，係啊。咁我哋燒嘢食嘅時候咧，其實點解要潑大啲火啊？其實就話，首先嗰啲碳晶就係易燃嘅，當你燒着嘢嘅時候，就潑啲助燃嘅氧氣或者氧化性嘅氧氣咧，咁佢就燒得大啲啊，得唔得？所以強調下助燃嘅意思就唔係容易燒着，係佢燒着咗之後，將佢更加整大佢啦，得唔得？唔係個 start up。好，咁我哋再睇啦，一啲新版嘅危險警告標籤啦，你都睇下啦，好冇？咁呢一個幾得意嘅 biohazard 啦嚇，其實意思即係話，雖然好似 syllabus 冇乜提過啊，但係可能係考評局咧就有權咧，就算冇提過嘢，佢可以即時教咗你先，即係例如佢話生物性危害，佢教咗你一樣先，然之後根據佢剛剛教你嘅嘢咧，就再問你咧，考評局都有權咁樣做。咁呢個比較新啲嘅包黑色嘅意思就係有啲針筒咧有血嘅廢料就係生物危害性啦，得唔得？咁亦都睇下呢個啦，有害嘅呢個都值得留意嘅。呢個係新版嘅有害啦，係咪？其實都係交叉，不過你去特別咧就多支粟米係咪？咁啊有害。咁右手邊嗰個就係冇粟米，就係 irritants 啦。好啦，咁亦都係啦，呢一個佢就考評局都好中意咁問嘅，有時佢用一啲 daily life application 啊，家居應用，例如呢支家居嘅清潔劑咧，你喺個底部睇到咧，以佢係腐蝕性啦，同埋咩刺激性嘅呢啲通渠水，得唔得？咁你都知下啦，即係話佢可能未必直接俾個危險警告標籤你，就俾一個好即係通渠水，即係叫你自己望下去咁睇，然之後喺你日常生活中點樣去應付佢啦。例如可能戴 safety goggles、safety gloves 啊，咁你冇錢嗰隻手啦，或者你換副墨鏡都得嘅 goggles。好啦，咁呢啲哇，呢啲 apparatus 就你自己睇啦，其實都冇咩特別啦。不過你意思咧，考評局係 understood 你應該識晒噶。安全眼鏡又好強調啦，其實知你係咪考試啊？人哋問你有咩 safety precautions 安全措施咧？呢個百答啦，百答噶啦，係咪啊？百答嘅 answer，安全措施，百答 answer 就係 safety goggles。OK，好啦，咁最後啦，呢個都有機會問噶喎嚇，考試梗係要問啲新嘢，啲微型實驗啊，micro scale experiment。咁就係點啊？咁就用少啲啦。咁用少啲，人哋問你微型實驗，即係嗰個 quantity 嘅用少啲。咁你答案點解要咁做啊？咪點啊？環保啦，咩？environmental friendly 啦，總之你唔好理啦，就係環保啦，得唔得？少啲廢料。咁好啦，呢度都好簡短啊。咁希望都大家都留意下啦。OK，咁下課我哋會去到第一課嘅。好。多謝收睇我呢個一拳 Cam 人嘅頻道，拜拜。